今日4月6號啦，咁我嚟到咧係其中一個咧係買咗雷曼呢個迷債嘅一個嘅苦主啦嚇，陳秋葵婆婆。婆婆啊，我知道你咧就係咁睇你嘅資料啦，你係06年嘅時候咧就係付呢個經呢個中國銀行嚇嘅買咗一個嘅雷曼債券，又跟住咧就係出事之後咧，佢都冇人嚟跟進過。咁不如你講下你個成個過程嘅感受啊，好唔好啊？你點解會買嘅咧？咩情況之下買係啦？我咧就去入錢嘅，佢咧就叫我買，我都唔買，我都唔睬佢。咁咧嗌咗我幾次，咁咧佢話買呢隻好喎，買1萬銀咧。有5000蚊利息喎，3個月有15000銀。我話我都未夠期，我哋又唔睬佢，事實係咁。係啊，唔夠期點樣可以買咧又？咁咧收尾咧呢個李慧珊咧就女職員嚟嘅，就叫咗嗰個男職員出嚟。個男職員出嚟咧，佢話得啦，阿婆婆，你未夠期都得啊。佢話咧我同你買，我唔好。我未夠期冇利息，佢話俾翻利息你啦咁。哇！即係佢賠翻息俾你都叫你買。係啊。咁當其時買嘅時候咧，有冇提過呢個產品咧係雷曼兄弟出㗎？冇。有冇同你講過呢個產品嘅名稱叫做咧係迷你債券啊？冇。咁我話，咪搞咯，唔知穩唔穩陣嘅，我唔買啦咁啊。佢話匯豐銀行啊，執笠佢都未執啊，美國㗎咁喎。哦，咁我知道你係呢個中國銀行咧個好，即係嗰個老主顧嚟㗎咯喎。你好似咧5幾年已經幫襯開戶口。佢開張我幫襯到佢而家啦。點解你揀呢間銀行咁相信呢間銀行咧？我諗住國家啊嘛，自己國家咁嘛，我信中國銀行啊嘛。哦，但係事發之後咧，你都冇人通知你，你係咧透過電視機。跟住咧就係覺得咧都唔知道咩事，我唔知，因為你去好似話攞錢之後咧，佢話唔俾翻錢你係咪啊？係啊，佢冇講，收尾我就到3個月我就去打保，咁啊收尾咧呢個李慧珊咧佢話，唔得喎，雷曼嗰度執咗笠喎，我話乜嘢啊？我買雷曼咩我都唔知，我都唔知。咁跟住你就透過呢個民主黨何俊仁即係去投訴呢件事，咁跟住咧就冇幾耐咧就有一啲自稱係金管局嘅人就俾翻啲文件你，就咁啊冇啦，冇件事啦，冇下文啦。係啊。哦，好啊，多謝你呢個經過嚇，咁我哋下一 part 咧就會講下陳婆婆嘅感受嘅。